我有短片添啊，因為我之前有問過阿仔中意依個定係中意我個款，但係阿仔就揀咗依一個嘅，阿仔揀咗依一個嘅，但係其實我自己私心想買依一個嘅，我自己私心想買依一個嘅，因為我特登俾埋個 video 佢睇，因為我哋啲小朋友一知我哋做呢個品牌咧，我俾你睇幾瘋狂，即係一定要俾佢睇啊，幾瘋狂，佢自己去 cap 圖俾我啊！佢自己 cap 圖俾我，而家最新款係咩？跟住佢同我講話，你啲粉絲會好中意。佢呢個品牌而家係好 popular in Korea, super popular。跟住我就同佢講，唔淨止 Korea 咧，阿仔係香港都好勁啊！因為你哋許願㗎，本來我哋真係諗住唔做呢個品牌，太難做啦，太難做。一同全世界爭貨，二要封管，佢有低銷，佢有低銷，咁佢有低銷都算啦。我就唔怕我衝唔到去低銷嘅，但佢再有個缺點喎，佢冇低銷，佢好多貨都即係唔夠貨量俾我哋嘅喎。喂，大佬，你要我跑100萬，你夠薑俾100萬貨我哋先得㗎，咁佢唔夠嘅喎。所以你見到好多主播唔嚟封管，所以我哋今次係冒住個險嚟封管嘅。我哋又要 set 量，係啦，又要 set 量。我俾個 video 你哋睇先，好靚啊！明星同款啊，呢個明星同款，但係我哋數量極之少啊！如果中意黑色嘅話係 AW1，黑色係 AW1，黑色係 AW1啊！等一陣先啊，連翻個 WiFi 先，我冇甩咗 WiFi 咁緊要嘅嘢，好貴噶嘛！我啲 network，等一陣啊，等我陣啊，各位粉絲，我自己都要 connect 翻個 WiFi 先。得啦，係啦 ，AW1，黑色係 AW1，數量極之有限，show 俾你睇下先。勁靚風琴位設計，你見唔到啊？磁吸嘅，磁吸再加風琴位設計，愛嚟擺信用卡啊，跟住之後邊又係有格數噶啦，後邊都有格數嘅，因為我諗住播個 video 咧，去講講得幾好，我都覺得幾靚，我都心動，所以我都買咗俾老公，好平啊，真係好平啊！呢一款仲可以加條，有啲人會加個鏈啊。加條鐵鏈仔咧，當翻個少少包嘅。Sorry， 搵唔到 video，唔好浪費大家時間。好嚟啦，如果中意白色 AW2，白色佢係米白色嚟㗎。白色會掃得好啲喎，米白色嚟嘅，格數多㗎，格數係多㗎。如果你老公係平時或者你平時係多信用卡嘅，你要買呢款㗎啦。老實講嗰句，多信用卡啊，即係多嘢裝啊，你就買呢款㗎啦。咁你見到後邊都有格數嘅，佢連後邊都有格數嘅。呢一款咧，基本上你用10年噶啦，佢點用都唔爛噶啦，用10年8載噶啦，佢係超有質素嘅，咁仲有個綠色，等我陣啊，仲有個綠色，3個色噶啦，一共3個色。咁綠色係 seasonal product 嚟嘅，綠色咧淨係得而家有嘅啫。米色同黑色咧係長興款嚟嘅，綠色咧淨係得今年先有啫，上年係粉紅嘅，係啦，上年係粉紅色，今年係綠色，所以如果你話喂 Kelly 想買特別款嘅，全部同我沖綠色噶啦，你話喂最經典啦，最經典就黑同白噶啦 ，OK， 好，下一個啊。因為我哋今日要講嘅係效率啊，隨時要走佬啊，因為呢度冇冷氣啊，係啦。你啱啱有個問題喎，係咪有粉絲問我係咪皮啊？係皮嚟㗎，天然荔枝皮啊，天然頭層荔枝皮，所以你見到佢好靚㗎，所以我話俾你聽用10年㗎啦。呢個係全我哋叫魚子皮啊。魚子皮啊，掛飾嗰個手袋有冇？有啊，我哋今日上咗好多手袋啊。嗱，自己沖啊，中意黑色嘅 AW1啊，魚子皮嚟嘅。搵翻我個咖啡先。好，跟住繼續呢個 card order 先。咦 ，card order 冇晒啦？冇，得2款銀包嗰啲？佢呢度冇，佢呢個架都搵唔到佢個銀包。我唔知係咪冇擺呢度。我哋有冇相係叫阿 BB 姐姐 send 相俾我？好。BB 姐姐可唔可以 send 相俾我啊？佢有啲款呢度冇晒啦。
有所有銀包系列，你可唔可以 send 俾我啊？send 俾我啊！銀包，仲有個磁吸電話後邊嗰個有冇講？磁吸電話未講，而家講。好，可以。哇，可能你要攞上嚟喎，如果唔係我唔知你貼咗喎，最慘。咦，而家係皮姐喎，原來。你驚唔驚到我講咩？我驚我睇漏咗咋。哦，明白。我驚咁隱藏，我自己唔識嘢啊！嗱，嚟啦，嚟個磁吸款，嚟個磁吸，你話喂小朋友而家中意噶啦，又係嗰啲啦，方便唔使煩，出街拍一下，跟住又平時可以就咁攞喎，平時可以就咁當去 card holder 噶喎，即係你話 Kelly， 我平時阿仔落街咁落街一定攞電話。點解我講啲嘢咁廢啊？突然間，我話落街唔攞電話都可以攞個卡 order， 但係而家啲僆仔落街唔會唔攞電話噶啦。但係你話喂 Kelly， 我有時唔想攞個唔想擺喺後邊喎，咁你可以收翻埋去。總言之，佢可以單獨用噶，呢一個係可以單獨用嘅。簡單啲，我不如咁會唔會容易啲啊？上翻個關鍵字啊！等我陣啊！好嚟嗱，上翻個關鍵字 AQ 啊 ，AQ1 關鍵字係 AQ， 分別有3個顏色，銀色嘅，而家最 popular 啦，銀色嘅黐得實噶，唔使驚，黐得好實嘅，跟住或者係白色戴咗套都黐得到嘅，跟住之後黑色，咁你自己買啦，又係嗰啲超方便本身就可以單用嘅款啊，100幾蚊咋。100幾蚊咋？呢個係冇可能嘅價錢啊！你只要入親嚟，你自己去 APM 啊，嚇死你啊！啲價錢真係嚇死你啊！但係我哋100幾蚊咋，係100幾蚊咋？嗱，自己嚟啦！如果中意嘅話就關鍵字係 AQ1， 黑色係 AQ1， 跟住白色係